呢度廳咯，廳都四四正正啦，都好闊。有個雪櫃，北廳。3個房，樓底都高嘅，9尺幾。呢度呢個房，呢個房比較大少少。之前咧呢埲牆咧係有個衣櫃嘅，拆咗。呢邊咧就向西，地墩道啦出邊。呢個房比較大啲。跟住另外一個房，啲房其實3個都差唔多大㗎，有120尺至130尺。地墩道lift 撳 lift 就12，實際係13樓。咁咧望住旺角維景酒店啦。呢個房就有啲西地向西。呢個咧就第3個房，都差唔多。呢個有82尺、82尺、81尺咁上下。嗰啲冷氣都全新嘅，全部整過晒。基本上你買啲家私搬入嚟住都得。洗手間都係新整落嘅啫。有洗衣機。咁咧入門口咧就望到個廚房嘅。呢個廚房咧就原裝，即係冇乜點樣修動到去原裝。實用面積就好高啊！一梯4房，管理費咧就1000蚊啦，一個月。就呢個最高好似〜